係咁，其實而家我都多嘅，即係譬如揾某啲嘢食啊，咁或者揾消費啊，即係譬如我哋而家小朋友有啲消費啦，或者屋企有啲消費啦，咁咪自然揸入去嗰個商場度消費完有免費泊車走咯，就真係少咗好多起街啊！即係以前都會話揾個標位食下啲小店咁樣，但係而家就多咗入商場咯。我真係好耐都，自從揸開車之後，都真係好時估可真係會去等標位嘅。都會係泊咗車，泊咗一定係即係揀食飯嘅地方嘅附近嘅，一定係附近泊咗佢啦，係咪都有得泊車嘅？係啦，咁樣而去決定去邊度消費咯。但係會更加之即係嗱，譬如我落堅尼地城食嘢咁樣啦，我都係會泊停車場啦，唔會等標位啦，等唔到嘛，嗰度冇啊嘛。堅尼地城真係冇標，真係冇啊嘛，要去到海旁嗰度。係啊。